圍爐不取暖，請到 wailoo.com 圍爐 .com 收聽 Podcast YouTube 深談節目《圍爐不取暖》。有一日我真係話Lily好對唔住啊！如果我再係咁樣去諗你，我自己都會崩潰噶啦。即係我覺得嗰個計劃會係有少少阻礙咗佢要繼續生活嗰個係啦。我今年炒啫，明年炒啫，後年我都炒，但係後年我可能都唔炒啦。即係意思即係話人始終係會忘記好多嘢都係。李家豪、蘇根治、麥之華、朱福強、薛梅，每個禮拜都會答你個問題，圍爐不取暖，你有冇收聽啊？今日嘅圍爐不取暖，想同你重溫翻呢一位聽眾嘅來信，而最近我哋亦都收到一封嘅回信，事情嘅發展係有後續㗎。首先我哋聽下麗美嘅來信啦。家豪、之華、蘇兄、朱兄，喺我46歲嘅時候，就喺我作為一間大公司嘅高級經理，事業起飛嘅時候，我被診斷出患有4期肺癌。咁對我嚟講係 devastating 嘅。我已經接受咗幾輪化療，但係預計並不樂觀。雖然我已經平靜咁樣接受咗即將到來嘅死亡，但係睇住自己嘅生命逐漸結束嘅過程係極其痛苦。最困擾我嘅係點樣喺我離開之後處理同老公嘅關係。我哋已經幸福咁結婚咗15年，佢喺我生病嘅期間一直非常支持我。我唔想就咁樣放棄佢。我發現自己喺度幻想住，即使我去世後，繼續用一啲小嘅方式照顧佢，例如確保佢記得重要嘅日子。一部分我想每年寄生日卡俾佢，上面署上我嘅名，或者喺佢情緒低落嘅時候留低鼓勵嘅便條。但我擔心未來嘅伴侶可能會覺得咁樣好奇怪同埋不當。同時佢係好內向，甚至怕醜。我知道佢會好難同新嘅伴侶敞開心扉。我應該點樣優雅地放下責任，同時仍然提供安慰呢？我只係想，即使喺我離開之後，都可以以一種尊重嘅方式減輕佢嘅悲傷同埋孤獨。請給予指導，呢樣嘢對我嚟講非常難以面對。謝謝你們，麗微敬上。每周圍爐深談解憂，圍爐不取暖。蘇根治嗱，聽開圍爐不取暖嘅朋友都知道啦，咁啊呢度經常都會提到，無論係你個別嘅回信，提到10幾年前你心愛嘅伴侶阿 Lily 咁啊離開咗。如果佢離開之前，用阿麗微嘅諗法，每年已經計劃好寄聖誕卡俾你，生日卡又好，聖誕卡又好，或者一啲唔同嘅一啲嘅心意，定期咧佢係會有個方法安排好噶啦，你就會收到嘅。到今日每一年嘅11月。你都會收到佢嘅生日卡嘅，咁會唔會減輕到你嘅悲傷同孤獨？如果仲講得切，有得重來嘅，你想唔想 Lily 係咁做呢？咁樣嘅信不信由你嘅啫。阿 Lily 佢嘅辦法就係佢喺盂蘭節嘅時候就報夢俾佢嘅媽媽，就叫佢幫我介紹女朋友啊。咁呢個就係佢解脫我嘅痛苦嘅辦法啦。咁你當然可以唔信嘅，佢嘅媽媽又真係同我講咗，話個女報夢之後呢，佢真係言出必行喎，又真係介紹咗一個喺銀行做嘢職員俾我喎，大家都飲過茶。咁我冇接受嘅好意，唔係因為我唔中意呢個銀行嘅職員，而係我諗過咧，呢啲嘢其實係有佢嘅危險性嘅。點解咧？咁相處得好就好啫，相處唔好就令呢啲又唔開心，令佢媽媽又唔開心。咁所以我就都冇點樣再同佢來往。如果你相信真係有報夢呢件事，咁呢啲嘅做法好似實際過寄張生日卡喎。呢個係你事後我哋而家講翻啦，但係阿麗微佢唔知道可唔可以喺個夢中出現噶嘛，咁佢想喺佢可以控制到，佢而家仲在生控制到嘅方式裏面，佢想做啲嘢，寄生日卡啦，留翻一啲鼓勵嘅字條啦，等個老公咧情緒低落嘅時候咧，有好多唔同嘅鼓勵，減低佢老公嘅悲傷同孤獨，因為佢好知道佢老公咧，佢好熟悉佢老公咧，如果佢走咗之後咧，佢老公一定好悲傷嘅。我係唔係好想講俾阿麗微知咧？喺Lily哥走咗之後，其實嗰種悲傷咧，
真係一個好大嘅壓力㗎。你明知道咧諗起回憶起係會令自己好受傷害，但係又忍唔住要去回憶喎，又要去諗起喎。一路直至到有一日，我真係話Lily好對唔住啊！如果我再係咁樣去諗你，我自己都會崩潰㗎啦。即係又難捨，又要回憶，又要令自己痛苦。我真係日日去諗佢嘅，即係自從佢過咗身之後，甚至到今日一樣嘅。所以你寧願唔收到？係咁，真係好痛苦嘅。即係如果收到佢寄俾我嘅生日卡，只係增加痛苦嘅啫。當我還在花園散步，當我還在浴室洗澡，10步以內可擁抱，遇着什麼煩惱，想跟我說都可聽到，翻到有趣圖畫，何妨大笑，讓藐視亦被我看到，遊玩時開心一點，不必掛念我，來好好給我活着，就似最初，仍然在呼吸都應該要慶賀。如果想哭，可試試對嘉賓滿座，說個笑話紀念我。我會係咁樣嘅，我覺得每一個人處理悲傷、憂傷或者係伴侶離世嘅方法都唔同嘅，所以我哋係唔需要用自己嘅方法去為對方解決佢嘅悲傷。佢自然有一套佢解決悲傷嘅方法。唔好介入。係啦，我覺得係最緊要就係你喺而家僅有嘅年份裏邊啊，僅有嘅時間裏邊，你同你個老公係好開心咁樣去生活，去你好中意去嘅旅行，食你中意食嘅嘢，或者係你兩個去一個地方，你哋好想去嘅，花多啲錢都唔計較，冇所謂，係盡量快樂咁樣生活喺一齊。至於後來點樣，佢點樣處理佢嘅悲傷，甚至啊嗱，麗薇做埋一個決定就係話，佢可能揾到另外一個佢都好愛嘅人，祝福佢。每個人嘅方法係唔同嘅，所以係唔需要做一啲多出嚟嘅，有少少多餘嘅 planning。我覺得係一個對你個老公嚟講係一個負擔。但係如果一個人佢好認識佢嘅另一半啦，咁好似麥之華你話，即係每人嘅人嗰個點樣面對悲傷都唔同。而家麗薇就係因為佢好知道佢老公嗰個 style 嘅性格係好唔同，佢就覺得佢老公可能係想有一啲嘢 hold on to， 但係可能對佢嚟講係幫到佢減輕佢嘅悲傷嘅，咁唔係應該更好咩？你咪留一堆你個遺物咯嚇，我覺得個遺物之後你可以寫喺度，譬如有箱嘢，就唔好每個月啊或者每年某時某刻嘅寄俾佢，因為呢個會干擾到佢跟住落嚟嘅生活。我覺得你可以嘅，你寫好多便條，你擠喺一個好靚嘅盒裏邊啊。佢悲傷嘅時候，咪揭開個盒，攞一張嚟睇一睇啊，打開一封信嚟望一望，係一張卡咁樣都得嘅。但係即係我覺得嗰個計劃會係有少少阻礙咗佢要繼續生活嗰個係啦。佢繼續生活有好多方式嘅，咁嗰個已經係橫掂，我哋都唔喺度啦。就唔關我哋事啦，但係你中意留翻佢有啲嘢俾佢啊，或者鼓勵佢啊，係得嘅。到處還是香水氣味，到處還是塗鴉筆記，就像我未拋低你。遇着什麼煩惱，想跟我說都可聽到，翻到有趣圖畫，何妨大笑，讓藐視亦被我看
到。遊玩時開心一點，不必掛念我。來好好給我活着，就似最初。仍然在呼吸，都應該要慶賀。如果想哭，可試試對嘉賓滿座，說個笑話紀念我。開心一點，不必掛念我。來好好給我活着，就似最初。仍然在呼吸，都應該要慶賀。如果想哭，可試試對嘉賓滿座，說個笑話紀念我。咁反而咧，我喺度睇緊咧，有幾個技術性嘅問題咧，我想睇下你有冇睇到，或者係替阿麗薇咧去解決。實際上我唔係好明佢點樣可以喺每一，即係佢點樣安排。我想知道佢即係佢想做啲咩嘅先。嗱，首先我感動阿麗薇咧，替佢嘅丈夫諗咁多嘢啊，好感動嘅啫。但佢點樣做嘅？佢每一年寄生日卡，佢係咪留翻？即係佢係咪即係寫低咗好多生日卡？寫低幾年先？10年啦、20年啦、定30年啦？我唔知啊，係咪啊？咁啊，上面署上佢嘅名字啦，當然係嘛，即係佢一定要生日卡就年一次噶嘛，即係一年一次，幾年啦？我就係第一個問題。第二就係邊個去寄啦？即係邊個同佢寄啦？咁即係會煩到人，即係會煩到人，即係之後嗰啲人會嗰個對你即係你臨死呢一個咁嘅遺言，你嗌我咁做，咁我即係每一年呢個責任去做。咁即係會唔會嗱？你係好意㗎，阿麗薇，你好意咁樣㗎喎。但係之後你可能你會係令到你周邊嘅人咧，係因為你呢咁嘅咁好心意嘅嘢咧，更加煩添。我哋有時我哋好心去做好多嘢咧，係令到人哋煩㗎。咁譬如就話阿蘇生志你講話，你即係如果你成日都係咁樣嘅話啦嚇，你會點樣話？你嗰陣時已經傷心㗎啦嘛嚇，精神崩潰係精神崩潰嘅係嘛？冇錯啦，我就係聽到呢個精神崩潰㗎嘛。所以阿麗薇，你要諗清楚一樣嘢，冇錯，你係真係好愛你嘅丈夫，希望係咁樣。但係咧，阿芝華正話已經講得好清楚嘅啫，你反而咧，你喺你個餘生裏邊，你同你個丈夫咧，盡量過好佢。喺呢段生活裏邊，譬如話你可能有1年啊、3年，我唔知可能分鐘嘅10年都唔出奇。咁你過好佢之後咧，等令到你個丈夫咧有一個好好嘅回憶，記住呢段回憶，你臨走嘅時候嗰種回憶，我覺得已經對你個丈夫嚟講咧，已經係好大即係一種嘅安慰嚟㗎啦。即係你成日講係優雅放下責任，同埋提供安慰啊嘛，你係提供安慰俾佢啊嘛，你唔係之後咧係提供一啲嘅壓力俾佢啊嘛，即係好似就話蘇更治咁樣係嘛，唔好咁做啦，真係 OK， 即係你安靜啲，盡量喺呢個餘生裏邊咧，同你個丈夫你個愛人一齊好好地咁過。我覺得好舊㗎啦已經。我覺得有一件事我應該講俾阿麗薇聽嘅咧，就係阿 Lily 過身嘅時候，咁我覺得一個咁好嘅人應該有個紀念啊，係嘛？咁我就想幫佢出一本紀念冊，就印翻100幾十本派俾佢啲親戚朋友啊！呢件事對我嚟講係輕而易舉嘅事嚟嘅啫。我甚至都已經將佢嘅相片收集好帶翻嚟。咁佢生前咧係一個好慈悲嘅人啦，佢嘅收入大部分就去資助啲非洲嗰啲小朋友，或者落後地區嘅小朋友，嗰啲人寄咗好多信嚟多謝佢啊。咁我甚至都帶埋嗰啲信，諗住揀其中一部分擠埋落個紀念冊度，即係表揚佢啦，係嘛？紀念佢。但係呢10幾年過去，呢本紀念冊冇出到，點解呢？因為一攞起呢就好傷心啊，難過到冇辦法去面對啊。咁所以如果你話每年生日收到生日卡，咪即係同樣嘅心情。我會明白㗎，係啊，我會明白㗎。反而你要只係讓佢，如果你真係愛佢嘅丈夫嘅話，你應該俾你嘅丈夫慢慢自己去咩先？話你講自己處理、自己治療、自己處理。佢咁大個人啦，係咪啊？咁唔係細路仔啊，可以慢慢自己治療嘅。在半空中夏季的風裏，安放在那最密閉的房裏，沉入某片靜泊的海裏。
置於馬路造成內的點綴，再散落片段何其瑣碎，一碰又足以令我落淚，輕輕入沒記憶，是相處跟散聚，正刻劃碎，在我快要滅卻身體裏，都也在我最任性的心裏，停在過去或再歸不去，卻忽爾地治療人的焦慮，願往日快樂延續，不要一刻消逝方記下去，才寫滿字句，日月流轉，到處很多證據。不必驚怕是日若遠走少了你，繼續擁抱我，若是可緊記你曾來過，不像從離別歌，好好掛住你流過一串笑聲，好好掛住你凝看的美景，或是再沒有呼吸聲，但這次偶遇仍算永。你繼續存在，縱不再能回應，心中有座城未傾倒，如行星在天空宇宙間見證，仍然是你為我引光迎來路徑。好好掛住你陪我幾次遠征，好好掛住你談理想不信命，然後我望向光跟影都傾出滿地共是星。似你在旁述世間各種感性，當苦惱事情浮動着未能冷靜，都知你在規勸我，我在聽，如舊的安慰我在聽。頭先咧，阿朱福強就話咧，因為你如果你係想定時定候俾一個生日卡或者等等，你就煩到人啦咁啊，因為你唔係話淨係你同你老公之間啊，就算你俾錢買個服務啊咁等等，即係總言之，你都要搞一啲嘢㗎咁。有一個方法咧，就係唔需要搞到人，而家係越嚟越多人用嘅，或者我講一講，睇下你大家覺得呢一個阿麗薇咧，佢喺信裏面咧，佢冇提到，就係話咧，而家你嗰個 AI 發展到有 ChatGPT 又等等啦，咁啊過去咧呢3個月咧就一路好多新聞都出嚟話咧，而家外國就好興嘅係用$10美金咧，就係、你有一個類似 ChatGPT 咁，如果你用開嗰啲 AI 嗰啲 chatbot 就知啦。咁佢就不斷咧，佢只係需要問你嘅配偶，或者係麗薇你自己臨終之前咧，你寫開嘅以前嘅電郵啊，你講嘢嗰啲 style 啊，你講嘢嘅語氣啊，即係然之咧佢就會 fit 晒落去嗰個 AI 嗰度。咁咧你就隨時攞一個 AI，即係等於你而家攞個 po 啊，你攞嗰啲 ChatGPT。即係邊個攞？喺你臨終前，阿麗薇咧就整好咗，即係你將你啲平時講嘢嗰啲 style，個公司就問你攞晒咧，你平時 WhatsApp 佢老公嗰啲語氣、WhatsApp 嘅 message， 你寫 email 俾佢又好 ，WhatsApp 又好，即係你越多文字又好啦。就建立一個資料庫，原來好平嘅啫而家，因為你只係需要文字嘅啫。咁你文字上咧，就而家好多人就話咧 ，AI helps me grieve，AI helps people grieve， 即係話咧透過呢個 AI 咧幫到佢療傷啊！就點解咧？因為佢已經食晒你嗰個系統啦。咁你就同佢好似對答文字，咁就好似同佢 WhatsApp 啦。即係如果呢個 AI 麗薇咧，就可以同個老公對答。所以老公一想同佢傾下偈啊，問佢嘢啊咁。即係你淨係講呢個成個 set up 咗一樣嘢啊嘛。咁我係阿麗薇個 husband 嘅時候，我要療傷我就要。當然一定要開個電腦啊！啱。係啦，開翻個 AI bot，係啦，開翻個 chat bot，即係等於你開 WhatsApp 咁。我覺得真係。嗱，我問咗好多人嘅嚇，有一個作家叫 Joshua Barbo 啊，咁佢就話佢個未婚妻咧，就係咁樣突然之間過咗身咧嚇，咁佢話突然之間佢話因為佢一用嘅時候 AI brought up memories of Jessica that I had completely forgotten。佢話呢個成個 experience 咧係好幫到佢去療傷，等於有一日突然之間 Lily 係可以同你對話翻嘅嚇，同你可以咧係你問佢啲語氣翻晒嚟嘅，喺個同佢嘅對談嘅時候，你想唔想？你想唔想先？你想唔想先？蘇根治，佢係同你靜啲同你對談喎，可以嗱，因為我知道呢個係機器。係咯，咁啊，但係人又唔同喎。因為蘇根治咁，但係有好多人又話咧，即係咧佢 prevent me from becoming depressed。嗰個唔同咧，就唔係即係頭先你讀嗰篇係唔係佢嘅未婚妻臨死之前整落嘅？
係佢突然間好想念嗰個人嘅時候，佢可以攞翻我以前同佢 WhatsApp 啊，同佢傾偈嗰啲。因為係嗰個人自己自發，就唔係話麗薇佢整好晒咁。整好晒係啦，嗰個有分別嘅。譬如我特別好似，我覺得呢樣嘢係你好懷念。有啲人嘅療傷就係話，我想睇翻佢嘅啲信，我想睇翻佢嘅文章，我想睇翻佢寫俾我。嗰個人咧係將你嗰啲資料咧，即係已經逝去嘅人嘅資料 fit 入去嘅 AI 唔同㗎。因為佢係主動，我掛念佢，我又想用呢個方法嚟到去掛念佢。但係好似我估我哋呢度3個人啦，可能我覺得嘉豪你都係唔好教我啦，即係我喺嗰個懷念喺我腦海裏邊夠㗎啦。尤其是我頭先講最後嗰幾年嘅日子過得開唔開心，我久唔久挖嗰段日子出嚟，我好足夠，我要重新再做人啊！好好掛住你流過一串笑聲，好好掛住你凝看的美景，或是再沒有呼吸聲，但這次偶遇仍算永。你繼續存在，縱不再能回應，心中有座城未傾倒，如行星在天空宇宙間見證，仍然是你為我引光迎來路徑。好好掛住你陪我幾次遠征，好好掛住你談理想不信命，日後我望向光跟影，都傾出滿地共時聲。似你在旁說世間各種感性，當苦惱事情浮動着，未曾到天正，都知你在規勸我在聽，如舊的安慰我在聽，那需有聲。信你尚存在，那需要誰回應？心中那座城或不可能看清，我始終掛住這個你，冇停下過，在腦海中進退就似回聲。即係咁樣講法，你唔好講係一個死人先。譬如話你同呢個愛人分手係嘛？分手，即係可能永遠見佢唔到佢。咁你懷念佢，有時你懷念佢嚇，咁你都係有時話攞翻佢信啊啲咩嘢啊咁樣係咪啊？同埋仲有一樣嘢喎，我今年炒啫，明年炒啫，後年我都炒，但係後年我可能都唔炒㗎啦。即係意思即係話人始終係會忘記好多嘢嘅。但係如果你生日卡咧，就即係繼續俾你嘅。如果咁啊慘啦，我咁啊就學到時，我已經可能我已經淡忘咗佢嘅時候咧，冇嗰種哀傷已經冇咗。一個人永遠冇可能永遠冇哀傷嘅，就算啦，相安字我都唔覺得佢一定要會嗰種哀傷係嘛。不過你有時搲佢嘅時候，你梗要佢哀傷佢先哀傷下啫嘛，係咪？咁嗰陣時已經平淡咗嘅時候咧，你又整張生日卡，即係你係會，你係會令到個再生嘅人咧，係因為你呢啲咁樣咧，係更加係唔能夠即係向前行嘅。如果最後一句，即係話你要俾麗薇嘅説話，係咯，我都係覺得享受你而家僅有，或者亦都可能好耐㗎，享受呢一段同你老公係一齊嘅日子。朱福強，我都係咁話，我都係完全同阿志華咁嘅説話。仲有咩日子你咪盡量去享受下啦，俾你個丈夫能夠留翻一啲好美好嘅回憶，咁我覺得都已經夠㗎啦，阿麗薇。我希望你先能夠相信我嘅講法，知道你係唔會死亡嘅。不過改變咗一種感知呢個世界嘅形式嘅啫。咁希望咁樣能夠減輕你嘅痛苦。而麗薇我就覺得咧，我好欣賞你呢份即係好靚嘅心啊嚇！即係你為著你老公想佢活得係更舒適啲嚇，即係咧唔好太過 depress， 或者咧係你又諗咗啲嘅方法，呢個咧我係欣賞你嘅心。但係當中點樣做嗰度咧？你頭先聽咗好多意見啦，係咪要揾人去每年生日寄信俾佢哋？好似麥之華佢先講，可以嗰個中間有迴旋唔同嘅方式，係嗰度有空間去再諗咧。我哋再消化多啲咧，我哋俾你一啲嘅有用嘅方法。輪迴塵間的人揮之不能，徘徊來生的往生。蒼天慷慨的一盞路燈，給傷痛引導超脫往來生。又再等分岔的走馬路，反看人生，大概超出命運。多
多少的往事中給抱憾驗證，將灑脫在心內幽禁，留在這季冬雨台共振。輪迴塵間的人，揮之不能，徘徊來生的往生，還未斷的根，求誰來悲憫，仍頑固埋首往後行。滄桑的聲線響起了南音，響起牽掛種種世事餘韻未結束，偏偏起了一次最後沒明日的夢。輪迴塵間的人，揮之不能，徘徊來生的往生，還未斷的根，求誰來悲憫，仍為抹不開的世塵相緊。輪迴塵間的人，今生可能度化纏繞的半生，隨落葉生根，無用來悲憤，回望在多少遺憾中普渡的眾生。每周圍爐心談解憂，圍爐不取暖。聽完幾位嘅討論之後，最近我哋收到呢一封嘅回信。幾位主持好，我係麗薇嘅先生。喺整理佢遺物嘅時候，發現太太生前曾經寫信俾你哋。佢喺舊年7月已經安詳離開啦，但係留低咗一啲意想不到嘅安排。我喺10月過生日嘅時候，竟然收到佢預先預備嘅生日卡，我霎時落下男兒淚。我亦發現自己陷入無法釋懷嘅思緒當中。一啲題外話，我最近認識咗一位同樣失去伴侶嘅女性朋友，我哋可能互相理解，給予支持。而每當收到阿薇嘅心意卡時，就係啱啱過嘅農曆年，亦都意外地收到，我就會感到愧疚。無論如何，同阿薇一路走嚟，佢每每總係為我着想。或者佢都希望我能夠重新找到幸福。多謝你哋幾位當初俾建議佢，讓佢喺生命最後階段能夠坦然面對。佢走得安詳，你哋亦都可以放心。麗薇丈夫上。無需再介意與他走過那段奇妙旅程，陽光繼續照，霎眼雨過天晴。如果不再信任感情，會再次綻放溫馨，人總會面對。我擦一擦眼睛，行出去，別再躲於家裏。傷口會隨年月減退，舊愛告吹，像落難般心。未來剩下自己一個面對，你要習慣沒有以為的肩膊，不要太傷心過麼，留得低溫馨剪影已是不錯。若你尚眷戀，幸福許多，哪有美麗會百世流芳？無需再怪責那天衝口而出的傷害，仍不夠耐性，幸運還要等待，回首當天執起的全沒記載，如半面歌。
爐不取暖。Moist Logic 梅之邏輯，薛梅。喺美國 University of Memphis 主力研究哀傷嘅心理學學者 Robert A. Nemaya 曾經喺研究當中發現，喪親者一般需要2年時間先至可以適應哀傷，回復之前嘅心理狀態，而過程當中經歷起跌。喺親人離世嘅嗰一刻開始，原來喪親嘅人嘅狀態未必會一下子跌落谷底，相反會有輕微嘅提升。因為呢段時間會有好多事務去處理，例如政府文件啊、安排殯儀，又或者聯絡親友。當所有相關嘅事情都辦好之後，再冇呢啲事情去分散悲傷，強烈嘅悲傷同孤獨感就會慢慢浮現。呢個情況一直維持大約6個月，先會慢慢好轉。去到第11個月嘅時候，由於接近死者離世1週年，1年前嘅回憶會再一次出現，令到情緒又會再變差，直到1週年嗰一日就會係另一個低點。第2年會慢慢適應哀傷，仍然都會有起伏，不過整體唔會比第1年差嘅。縱使研究表示係需要2年時間啦，但係其實仍然有好多原因可以導致適應時間延長或者縮短。每個人都係有自己嘅復原時間表。其實人對喪偶者再婚都有唔少嘅迷思，有啲人會覺得伴侶離世，然之後好快就另結新歡呢，係一件違反道德、忘情負義嘅事。或者麗薇嘅丈夫可能都會咁諗，如果咁做係咪就等於無情呢？其實伴侶離世之後發展新戀情，有冇一個符合道德嘅時間？幾年、幾十年，或者係要終身活喺痛苦當中，孤獨終老？我相信每個人對呢一個問題嘅答案都係唔一樣嘅，而事實上係冇一個人有資格可以為其他人走出傷痛嘅時間定義所謂嘅正常。第二，一個人處理喪偶傷痛嘅方式同埋佢對伴侶嘅感情有幾深係冇直接關係嘅。喺伴侶生前已經盡咗最大嘅力量去照顧佢、陪伴佢，大家亦都喺呢一段關係當中幸福咁樣走過呢段路。當伴侶離世之後，佢完全有權利去選擇以一種點樣嘅方式展開接落嚟嘅人生。一個人最終揾到紀念愛人嘅方式，本來就無需要符合眾人眼中嘅道義，只需要能夠同自己達成和解。對亡妻嘅懷念同埋愛上另外一個人呢，唔係一個有你就冇我，不可相容嘅事情。逝者已逝，本身我哋自己都要繼續生活落去。結識咗新嘅人，有咗想同佢建立關係嘅慾望，本身就係一件自然而然嘅事情。所以唔需要過度介懷其他人嘅意見，最緊要嘅就係按自己舒服嘅速度向前行，已經足夠噶啦。我哋唔可以總係活喺黑暗入邊，向前望，迎接新嘅戀情，變成一個積極同陽光嘅人。相信呢一樣嘢係離去嘅人最想睇到嘅局面。希望麗薇嘅丈夫早日揾到佢嘅新生活。誰累直至歌曲的尾聲，四周不敢反應，星空與白蘭也安靜，送清幽花香想永留世代，看北斗七星想永恆照耀着將來，一生都不變的愛，只相信有日雲下萬里風中吹散，朝陽極燦爛，白蘭樹不知道那芬芳也越來越淡，只知道有日銀河萬里再不璀璨，星雲亦暗淡，大紅座不相信沒有字眼，做詩句寄予夜闌。歌單怎麼永遠在重複，歌聲響起仍然心痛，呆望花卉的靜態，感應寂靜萬籟，聲聲問句怎麼預備安好，
日雲下萬里，風中吹散，朝陽極燦爛。白蘭樹不知道，那芬芳也越來越淡。只知道有日銀河萬里，再不嗟嘆，感情在變幻。大雄座不相信，沒有字眼，譜寫你我再遇時間。躺於旅館，以歌為伴，苦等長盤，轉出月滿。每周圍爐心談解憂，圍爐不取暖。圍爐問如果3月17號至20號，一連4集。美國南加州大學高級歷史學人李家豪，香港廣播界一代 Diva 麥之華，資深音樂文化節目主持薛梅。圍爐問如果，如果陳百強仍然在世，香港嘅音樂同娛樂界會發生點樣嘅變化？佢嘅音樂係咪可以繼續引領新潮流？冇啊，我只係希望喺聖誕節就嚟啦，新年又嚟啦，希望大家忘記任何咩唔開心嘅嘢，盡量去享受下呢一個假期，同埋開心啲，出年更加好。其實我諗係因為我對愛情嘅幻想係好浪漫嘅，所以幻想下咧，咁咧就變咗好似好投入。好多謝大家俾我鼓勵同埋支持我啲故事呢首歌，我喺呢度要鄭重嘅多謝係為呢隻歌填咗咁貼切嘅歌詞嘅向少華先生，多謝。藏着以往故事的臉，走進再走出一天，雙眼的茫然，偷看每天。Danny 啦，同埋 Leslie， 同埋張國榮。咁另外有一個就作家伊達，係啦。但係嗰次我哋青春交響曲去澳門表演，我哋仲記得喺嗰隻船上邊咧，去澳門個船上邊大家傾偈嘅性格，亦都係導致咗點解之後來佢嘅離世啦。咁但係同時間佢呢一種性格，其實亦都係可以再 develop 多啲更多，除咗歌唱事業或者佢嘅即係音樂事業嗰方面嘅一啲 talent。Danny 係唔識阿向雪懷嘅之前，但係佢喺87年嘅時候咧，阿向雪懷幫佢喺《夢裏人》隻碟啊，其實係寫咗一首自傳式嘅歌。問可否感到？給你望見到的不是我，問聲我為何只會日日過，想得更多。www.whatif2046.com WHATIF2046.com 圍爐問如果，問出歷史嘅另一個可能。